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畢架山花園，介紹呢間尺價平、連3個車位嘅筍盤，我哋一齊望下。呢度係畢架山花園10座低層 boy 室，實用1312尺。咁呢邊係正南，我哋望下個景先。咁呢度有個大露台啦，係啦，呢個係。望翻呢度係唔嘈噶，冇，因為喺內街裏邊，係啦。咁呢邊係2間套房，原則係3房1套嘅。咁呢度就改成咗做2個套房，咁有需要其實改翻都好容易嘅。呢度做咗個套房，呢邊又係。套房好，咁睇埋飯廳呢邊，咁呢邊係飯廳嘅位置，裏邊係個大廚房啦，同埋個人房、個人廁都有啦。呢間正南開洋景，如果大家有興趣睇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